一品煲148，可以喎。忘不了萊士蝦98，乳豬呢個乳豬幾得意，裏邊釀咗啲米啊，上邊係乳豬皮嚟嘅，做唔全熟嘅，到時費鬼事啦，係嘛？嗱，一樣仲有啫喱啊，個雞皮下邊睇唔睇到？150蚊都唔使喎，係咪150蚊啊？160蚊更正啊，真係揼出嚟嘅喎。瘦肉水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差唔多晏晝5點啦。咁咧今日終於就同老婆去大三元食晚飯啦，有團購餐好抵食嘅。咁依家就過去三元咧就近一德路嘅。咁啊，因為我哋坐地鐵係海珠廣場近，所以先至海珠廣場嘅啫。喺 B 出口出咁啊得㗎啦。呢一出去咧就係賓賓嗰度啦，應該係我估。賓賓咁樣一路行過去咯，嗬，係啊。哇！而家空調即係冷氣啦，咁平啊！哦，佢係京東啊，嗰啲平台賣廣告啊，賣電視機咁樣。而家電視機平，我老豆早2個月買咗一部擺喺度，睇都唔睇，佢都覺得好抵，賺咗咁咯。或者掃地機器人啦，咁啊屋企掃地咁咪可以用掃地機器人咯。咁同埋佢哋呢個都送上樓嘅，講清楚唔係廣告嚟㗎嚇。仲有得裝修添喎，或者洗衣機呢個係洗控套裝啊，或者係分開嘅。我哋就會喺海印賓賓廣場嗰度上去嘅，唔使行啊嘛。呢度仲有賣飲品啊，因為夏天已到啊，係4月10幾號，我都唔係好記得14號，係啦，夏天已到啊。通常4月底5月初就已經係咁噶啦，即係嗰啲咧好潮濕嘅感覺啊，係啊。咁呢種天氣咧會一路維持到11月底啊，11月底咁啊，中間有幾個月份咧，朝頭早就算太陽一出嚟咧，就已經會好熱㗎，唔出嚟都好熱㗎。咁而家都仲好啲咧，早晚就涼爽啲咯。我食大快活啦？唔係，又開間新㗎，誠意。都係嗰幾間啦嚇，乳鴿多咗一個中山乳鴿，度仲會有啲賣首飾嘅攤位喎，仲有小食檔添，賣檸檬茶嘅，夏天呢啲最好賣嘅。啲人啊想創業啊，咁啊，我認為最好其中一個賣檸檬茶，尤其喺廣州。鋪都唔捨得開，唔捨得裝修咧，開間呢啲最好嘅，我認為，因為成本又低，租又平嚇。天氣熱嘅時間又長。喺呢度啊，咪2間酒店，究竟到交易會嘅咩價錢咧，都唔平喎。譬如話廣賓咁啊，今晚係860蚊啊，咁平時都係400零500蚊到嘅啫嘛，860蚊啊！咁至於華夏大酒店咧，都差唔多喎，875蚊，平時都係400零蚊嘅嘛。佢而家個廣場係啊，同埋呢個廣場係咁大，以前車都好似入得㗎，依家唔得啦。而家要咁樣兜個圈呢啲車，係咯，唔知啊，嗰人驚你撞到佢啩。好密啊佢，同埋嗱嗰個方向咧就係去北京路嗰邊嘅，咁啊呢度啊喺2路咯，我哋啊行呢度，咁啊呢度仲有巴士翻香港嘅，好似係我深圳嘅，深圳再轉線咯。呢邊就啲電雞停滿晒，哦，仲有上2集講過嗰個西關豐城線咧，即係雙層巴士遊廣州嗰個咧，又喺我哋面前經過啦，觀光巴士啊。有冇客啊？有㗎，翻深圳咁咪再坐巴士翻香港啦，方便啦。坐咩啊？其實我坐過啊，都幾好㗎。揾咁多平價巴士裏邊咧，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，因為通常你揀平價咧，就唔好追求要好快翻到去，要快梗係打車去南站，再
翻落去啊，坐高鐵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唔追求時間，因為我坐過一次，去到因為叫大劇院站，如果冇記錯嘅話，好平啊，20蚊我唔知道點做啊。咁啊，我唔知道幾錢啦嚇，但係都唔會係貴嘅。咁然之後你就再坐地鐵啦，深圳地鐵轉翻過羅湖咁一路過去就有㗎啦。係啊，但真係好平嘅。呢部車係咩？大家估下？呢部咧就係執田雞，我哋會叫做係啊。阿 Sir 一嚟聯合執法，咁啊會有好多部門嘅，咁就搬走㗎啦。星環廣場。東南總領事館。係喎。匈牙利領事館。上面嗰個係邊度？丹麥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。就係一個新進嘅寫字樓，越秀區為數不多。新開咗，疫情之後開咗啦，有餐廳係有寫字樓，連領事館都有。呢邊寫字樓啊上去，我呢度仲要準備賣相機添啊！哦，即將開業喎。富士啊，仲係有嘅咩？有，梗係有啦。執鬼咗。唔係啊，日本嗰個富士啊？梗係啦，唔通南韓嗰個咩？咪微單啊嗰啲咯，梗唔會再做菲林啦！依家唔做菲林噶啦，都係 digital 噶啦，優換咗少少嘅，不過識路冇所謂啊。其實地鐵站喺呢個口出嚟會快少少嘅 D 口，咁我哋會喺前邊沿住江邊一路行過去咯。呢個星巴克咁旺嘅嚇，江邊咯。行江邊咧，姐姐拖住隻狗狗咁樣喺度散下步，幾好啊嚇。係啊。呢度仲有個咩星巴克喺度打氣啊，玩單車啊！嗱，個泵咁星巴克嘅，我覺得係咯，係嘛？佢係咪咧帳篷？哦，送外賣嗰啲啊，係嘛？唔知啊，又好似唔係喎，健身。哦，佢唔係送外賣嗰啲，但係騎行嘅，即係踩單車嗰啲。啊，暫不開放啊嘛。5點啊，夠鐘啊！華僑博物館啊，講咗3年想入去都未入過。可能喺外地我哋入。係啊。嗱，呢啲基本上都係印尼華僑。湯仙府哦，花園嘅，咁仲有容志行，原來佢喺郵輪上邊出世嘅。自從容志行之後，中國足球都未好過。霍英東先生啦，霍英東先生對中國足球嘅推動亦都係不遺餘力啊嚇！如果佢見到今日中國足球咁嘅表現咧，真係都係唔好講呢啲啦。啲舉辦國際即係 FIFA 啦，舉辦世界盃嗰個國家咧，係好想中國隊入得到去，但一路都唔得。因為24隊入唔到，改到36隊，因為中國入到去咧，門票賣得好。係嘛？跟住而家到48隊啦，都係入唔到。你梗係啊嗱，你冇理由下嘅再加㗎嘛，大佬。就係最想中國入得到。係啦。中國入到。即係嗰啲咩好多嗰啲唔講得嗰啲嘢都唔理㗎啦。最緊要你肯係商業啊嘛，係嘛？全部都唔得。都係講商業嘅。係啊。所有嘢都。係啊，連因為亞洲區啊嘛，有幾隊都出到啦，聽都未聽過嘅。唉。就唔好講啦，行啦。係，以前呢邊係酒吧街啊，而家分散翻。咁啊，江邊係好舒服嘅。以前咧就係坐住喺度飲啊，對住嗰邊啊嘛。呢邊都係博物館，博物館嘅後門呢度係。應該係啊。咁繼續往前行就去到大三元㗎啦。以前就旺地啊呢度，即係。以前真係旺地啊！呢邊。係啊，從清朝嗰陣開始喎。包括電廠就喺呢度啦，包括有啲銀號啊，即係銀行啦，其實你可以理解為都係喺前邊啦。咁啊，金融中心附近梗係會有茶樓㗎啦，咁大三元就係其中一間嚟㗎啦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好多，包括即使到80年代開始咧，都係有盛記酒家啦，非常非常之多。呢個係星環廣場後門啦。我試過有一次喺度停車，
哇！佢仲要有不設免費時段，通常好多停車場再貴咧都有15分鐘、半個鐘頭。快手啲其實都唔使收錢，而且佢一入去就16蚊，哇！真係攞命㗎！食咗個早餐兼充電，個早餐已經唔平㗎啦，殊不知停車費仲貴過個早餐。我試過嚟睇電影，懶叻部車嚟，係真係點解？出電影仲要唔好睇，跟住仲要我諗住停車應該免費㗎啦，唔好意思都係冇嘅。哇！停車費仲貴過張飛，仲要唔好睇。我哋面前呢個解放橋啊，大修啊，解放橋，所以上邊係冇車㗎，咁封住路咯。係啊，嗱，大家翻到嚟咧睇住呢啲人，大佬你咩都冇咁樣喺度嘟係咪？呢啲牌嗰啲電雞係啊，呢啲咪毒瘤咯，6個字咪就係毒瘤咯。啲晦氣説話，沿江西路上邊解放橋喺度翻新中啊，所以全部封住咗。係啊，解放橋啊。封住咗咯，唔行得車。連呢個廣醫醫院係超級大塞車。華南都喺度係啊，呼吸道最好。係啊。每間醫院都有出名。所以咪塞車咯，嗰啲病人啊喺度落車，仲有轉運嗰啲。係啊。越嚟越多人。疫情嗰陣啊，行過呢度門口啊，都要戴多個口罩嘅。仲有轉運啊，呢啲轉運翻去邊咧？其實醫院咧係會中介俾你嘅，係啊。係咧，嗰個港星叫咩名話？好紅嘅，陳偉霆就喺度拍戲嘅，因為啲屋舊舊啊，佢可以拍翻嗰啲民國風出嚟啊。係啊，就係喺呢個圖書館呢度咯。如果喺電雞要咁樣放先得㗎喎，如果唔係就會搬走喎。咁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不過又都有好多都唔上牌咧。呢個妹妹已經係好守規矩嘅，開咁慢。再往前行就係大三元啦。係嗰個方向就係一德路咯。建築物係好有民國風嘅，好似啲咁隨隨便便一間都係一個building都係咁樣樣嘅。呢條長堤大馬路，咁喺呢度咧最出名啊就係勝記。有觀眾問勝記仲有冇做啊？佢係有做嘅，分咗2款。第一個咧就係食碟頭飯咯，呢個價錢3拼都係38嘅，最貴。咁啊唔要鵝髀，鵝髀68咯，都幾好嘅。我食過一次，不過坐得就唔係太舒服咯。我講斬料嗰度啊嚇。咁至於勝記呢度有裏邊餐廳啊，以前係食野味，依家就梗係唔係食野味啦。都係啲粵式小炒啊咁樣咯，長堤勝記，但係佢好似係冇米芝蓮嘅，都幾好食㗎係啊，開咗好耐㗎咯，係啊，82年到依家咯，以前就係咁樣，以前食野味嘅係啊，食蛇嘅，好勁嘅，咁啊最難得嘅就係後輩接得到手咯，係咪？肯定唔會創始人做㗎啦，係嘛？40年喎。唔知啊，我唔知㗎。慢慢行，咁就到大三元啦。咁就喺前邊嘅啫。我記得耐未嚟過長堤嘅大家。好耐咯。睇嗰啲老建築，其實喺邊都好。如果唔係人哋影星都唔會嚟呢度取景啦。唔去珠江新城取景係嘛？仲有冇地嘅？係電影院啊，博物館啊，關門啊，人哋收工啦。仲有大名鼎鼎嘅中國銀行啦，呢個唔係總店嚟，呢個長堤應該係支行。對面咧就係大三元酒家，我哋係大三元食晚飯，仲有點心賣喎，蝴蝶酥、雞仔餅，呢啲都係廣州嗰啲特色嘅點心嚟嘅。我都有啲飲茶喎，咁我哋咧今晚就係想團購餐嘅，蓮藕煲、葵花雞拼蜜汁叉燒，然之後小炒係呢3個，黃皮豬手、咕嚕肉、5柳蛋，再加個茶位。咁然之後呢一個咧，一個冇湯。呢個個湯啊唔同啊，燉花膠，一個豆腐，一個
白切雞、叉燒同埋台山爐啊，好似呢個好啲喎。仲有點心添，價錢喺我呢度睇到嘅一樣啦。因為哎呀，我再平少少嘅，咁啊點心餐就84蚊，有呢啲食。咁啊蝦餃或者鳳爪2選1。咁其他都係有蘿蔔糕啊、瀨粉啊，同埋水牛奶餐包。好似仲抵過上一集我去飲茶嗰個喎。呢個係單人餐，呢個係長壽麵，即係生日嘅。呢個就勁啲嘅單人餐，生日嘅都係。再嚟下午茶4人餐，喂幾好喎！佢呢啲選擇夠多啊嘛嚇。我再上4到5人餐啦。嗱，我覺得咧呢個係嘛，肉質燉花膠、豆腐，你唔好理佢開唔開心啊。雞生蠔，睇下有啲咩食。咁我哋係諗住團購餐㗎嚇，但係都睇下有咩食啦。太爺雞半隻88，一品煲148，可以喎。忘不了萊氏蝦98，然後黃皮豬手係咁嘅，咁都可以啊。同埋蓮藕煲係咁樣嘅。仲有煲仔飯添喎，佢呢個叫黑松露臘腸煲仔飯。你話單點好定係要套餐？梗係要套餐啦，如果係點餸就點套餐。哇！仲有呢個係咩啊？菜膽雞煲鮭魚膠，即係有龜煮嘅，同埋翅咯，魚翅嘅包心翅肚都有啦嚇。白頭鮑魚拼鵝掌168，又或者係翅148。之外仲有啲小菜，醉蝦88啊，連壽司都有添啊，真不得了啊！燒鵝啦，88蚊一例。早茶嘅。又或者燉花膠啦、拆魚羹啦，同埋滷水鵝啦。咁佢哋呢度係廣府風味嚟嘅，廣府風味咧即係咩都有，簡單啲嚟講。個乳豬呢個乳豬幾得意，裏邊釀咗啲米嘅嚇，上邊係乳豬皮嚟嘅。睇下。而且我好中意食嘅鹽焗雞，以前好中意食嘅，不過尾大咗就拍下。乳鴿49蚊一隻，我連鵝肝桂花扎都有，都幾好喎。如果喜歡食咧，呢個都係唔錯嘅，62蚊一例。太爺雞嘅煙燻豬手，咁佢係太爺雞供貨嘅啫，獨門秘方嚟㗎。嗱，佢啲菜式都幾奇離嘅，宴請客人都唔會失禮咯。2隻龍蝦198，仲有意麵嘅喎。咁長者生日咁啊，呢啲夠晒大體啦。牛肋骨，咩都有，連啲小炒啊。胸口油炒涼瓜牛肉，而咧我哋中意用美團團購，美團咧就整齊啲、企理啲，同埋有習慣啊。咁但係咧，慢慢我哋發現原來美團啊，有時候啲套餐價格會更貴嘅。譬如好似今日咁，而家嗱170蚊嚇，佢寫174，實付係170蚊。OK， 大家記住呢個錢啦。咁然之後跳翻過嚟，如果係用高德地圖咧，166.5，我冇理由。166幾啊？166.5咯。咁你仲平喎？係啊，我唔好理佢係因為第一次用啦，我理得佢啊，平邊個平用邊個㗎啦。嗰個高德用。可能因為高德地圖少用，即係新會員啊嗰啲各種嗰啲啦。咁快就買到個團購餐㗎啦，因為電子支付都全部打通晒㗎啦嘛，亦都可以退款啊。譬如好似早幾日咁咧，我哋去食個螺絲粉，其實原來我真係買多咗一份㗎，嗰度好混亂嘅，付費啲個螺絲粉就好食。但係各種都係好混亂嘅，咁我買多咗冇問題嘅，退我翻到屋企先睇，原來買多咗，係咩？但係佢冇核燒，只核燒咗一次，咁咪退一個咯。所以我猛問你咧，話係咪佢唔記得咗送上嚟？但係冇理由㗎。我都中意高德多。係就係用多啲高德啊。因為有時你譬如訂酒店，你會睇到佢近江邊啊、邊啊。高德係阿里巴巴集團嘅。美團都好似佢有啲粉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，唔重要，最緊要邊個平用邊個嘅啫，即係用起身係一樣嘅啫嘛。我記得佢阿里媽媽集團定係咩啦，係嘛？驗單啦，第一個就係花膠海參豆腐湯，係
幾蚊啊！真係有花膠嘅喎，150蚊都唔使喎，係咪150啊？160蚊更正啊，真係揼出嚟嘅喎。瘦肉水，瘦肉水，好細嘅花膠。同埋真係有花膠，雖然唔大，但有瘦肉水，下邊仲有啲蟲草花，咁都幾企理嘅，正啊！係幾企理嘅，因為真係揼出嚟嘅。係啊，瘦肉汁。佢唔係畢翻啲湯落去咁樣，冇講話真係揼咧。就算畢翻啲湯落去，我覺得都抵食嘅，但肯定唔係瘦肉啊。都抵啦。係啊。嗱，幾清。好熱啊！我唔飲得太熱住，等一等先，好飲係嘛？或者不落個碗度攤凍飲啊！我而家唔飲得太熱嘅，大家有睇上一集就知。唔好飲住，好鬼熱。係嘛？攤凍下先，好似 BB 咁，你都做得幾足㗎，好多功夫。嗱，譬如話公筷又有啦，夾個花膠食下啦，要補一補㗎，都幾料嘅。而家差唔多6點㗎啦，仲係咁嘅格局嚇。咁啊6點之後應該係會再好啲嘅，好多人未收工啊嘛。都係啲長者居多，是如此。咁等陣應該係會好啲嘅。咁啊，朝頭早飲茶會火爆啲嘅。朝頭早又係一個人嚟飲茶，又係要等位，好多人。我同你嚟嗰次。係嘛？嗯。你試下味道先。啊，真係喎！好夠味。夠味喎！嗰啲肉汁嗰啲味啊！哇，好舒服喎！飲咗起身，咁同埋咧一樣都係打卡送有點心送個沙琪瑪。佢呢個真係夠時間。係啊，燉㗎嘛，因為係。又清又夠味。嗯。哇，非常之好。試下呢個花膠先，雖然唔大，但有都幾好。轉頭咧，其他菜式都到晒啦嚇。首先咧，呢個咧白切雞拼蜜汁叉燒。白切雞啊，唔係半隻喎。係啊。一霎咯，呢啲叫做。係啊，四分一。一嚟多啲，有生佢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、水東芥菜撈枝竹啊，係咩？但係唔似嘅點解？啊，海參豆腐係嘛？係海參豆腐。咁最後仲有個生蠔添，同埋正前方會有啲點心。咁啊右邊嗰個薩琪瑪係送嘅。贈品即係社交平台打卡送嘅，咁左邊嗰個咧就係喺呢個餐裏邊嘅，咁啊唔要白飯就要點心，阿哥哥就話隨機點心上，咁就上咗呢3個，咁起碼好處係3個都唔一樣嘅咯，都唔錯。有一個白飯可以揀嘅，咁你冇辦法白飯啦。呢個好舒服。直接喺呢個上顎嗰度吞落去，哇！最後連呢個水東芥菜嗰度，腐竹水東芥，睇落都可以。係睇落都可以，即係只不過個擺盤唔係話咁市正啫嘛。全熟嘅都係做。通常啲大餐廳都係咁嘅，佢唔敢做唔全熟嘅，到時費鬼事啦，係嘛？嗱，一樣仲有啫喱啊，個雞皮下邊睇唔睇到？個雞肉食起身都幾爽，得益於嘅雞咧、雞種啊同埋個薑葱啊，食個口都係油脂好豐滿，但係又唔係話好油膩嘅感覺咯。個雞皮嗰部分係好爽脆。全熟可以做到咁都唔錯。
同埋味道咧，應該都係啲白滷水咧，啲味都幾好，即係唔會話太過分咯。對得住喺廣州白切雞呢個名號，骨都有味，接落嚟試下叉燒，係唔算太肥喎，睇上去，但係又肯定唔係全瘦嘅。蜜汁叉燒，蜜汁叉燒一定要夾起嘅時候，下邊有啲蜜汁嘅喎。呢啲應該係麥芽糖嚟嘅。哦，老婆試過，佢話唔會好甜。軟硬都適中。有啲叉燒做到好硬，咁佢呢個唔會啊。但係咧太腍咧，又會好肥膩。呢個啱啱好，因為其實個火候控制嘅。有嗰啲燒肉嗰啲味道啊，即係唔係即係 BBQ 咧嗰啲味少少，窿邊唔算太多，但都有喎，好似呢度咁嘅燒窿。試下個蠔，有5隻嘅喎，佢唔係話4隻嘅啫咩？我知嗰隻唔係啊，嗱，4隻唔好意思啊。搞錯喎你！哇，有幻覺啦個人，打完麻醉針個人會反應慢啲一段時間，好正常啊。試下個蠔先，佢嗰啲油蒜蓉咧就唔係話金銀蒜嚟嘅。都可以，唔會太油。咁個蠔係真蠔啊，嘅冇乜必要用組裝啊，因為而家蠔好平啊。你使唔使嚟叫飯嗰啲？唔使叫飯啦。哇，要開先。拆解咗出嚟都幾肥喎，又新鮮，冇錯。都可以。我呢個配水冬芥好喎。有時候我哋食呢啲蠔咧，好怕佢好多油，呢個都唔會太多，還可以。試下呢個，佢係咁樣嘅喎，我以為係湯嚟嘅，我以為係上湯啊，係啊，但其實擺咗一段時間，我睇到唔係咯，蛋白定豆腐咧？應該係豆腐嚟嘅，呢啲就係海參。呢個啱我啊，非常啱我。佢話係豆腐，但我寫真似蛋白咯。但應該豆腐嚟嘅，如果唔係蛋白咁樣加熱住，佢會老㗎嘛。不過唔重要，好食。呢個好過癮。唔鹹。佢呢度嗰啲味道控制得好好，即係唔會太鹹。最初以為係啲上湯嚟，但唔係咯。咩菜式都幾老少咸宜。有蔬菜，小朋友食多啲好啦，長者食咗又冇問題。2個人食晒。係啊，同埋呢個份量實在2個人係食唔晒，3個人啦，3個人都要俾啲心機先得。唔係3個人就唔搞。3個人又略顯不足啊嘛。但其實3個人咧就而家都有啲飽喎，飲係啊。嗰個真係點啊！即係內點啊！競爭好激烈，係好嗰啲又好好，好似又講下古仔啊！個女話俾我哋聽嘅，嗰個順德嗰個賣雞煲嗰個阿伯咧，
咁點咧？都係佢人手不足啊，當地政府牽頭，即係順德區啦，應該係牽頭揾順德職業學院嗰啲做學廚嗰啲學徒啊，過去幫手。咁啊，可能意思俾翻少少錢，肯定係要㗎啊！但係當叫勤工儉學咁樣，咁啊幫佢手咯。咁啊，但係老細都好似唔係好想做咁。不單如此啊，仲有個新聞係咁嘅。咁佢原先嗰啲雞咧係自己養嘅。咁啊知道自己火爆咗之後咧，咁去採購貨啊，咁啊去買一個牌子嘅溫氏，好出名啊！呢個雞都。跟住嗰間公司股價升到不得之了。係啊。食沙琪瑪啦，咁我就淨係個包啊，食個包咧，自己中意食咩就食咩啦。呢個包裏邊應該係甜嘅，我估酥皮包。哦，水牛奶。哦，都幾奇離。都唔錯，唔錯。流出嚟。係啊，漏咗嚟啊！喺門口呢邊咧都90%係上座率啦，有幾張未到啦。今日都唔係話咩人。係啊，今日咧星期二，不過普普通通嘅日子。咁呢邊剩低啲大台啊、細台都有幾張嘅，好炒好多人喺度。嚟睇下報紙。大公報呢個係。好舊嘅報紙。呢個係24年5月，我24年先至重啟嘅，我以為疫情前添。哇！你睇下呢一張相。呢張相做咩？哇！喺邊度揾到？上海，我睇唔到後邊嘅字係咩？大馬路喎，佢唔係廣州喎張相。其實冇點。我明啦，佢意思啫。呢一個報道咧唔係講佢哋嘅，呢個報道先係講佢哋嘅。我攞張相遮住咗嚟睇呢邊，咁解食飽飽抵唔抵食？166啦嚇，可以啊，因為都幾多花款。係花款夠多，即係佢又唔係話好靠個樣，靠賣相，但係食起身都幾實在，味道幾好。因為始終係一個團購餐嚟嘅，包括蛋撻啊、薩琪瑪啊，各種都可以見得下人。單點都可以。單點冇咁多花款。你喜歡食點心呢度仲有晚市冇打折啊！食點心。咩嘢？嗱，嗰度寫住噶嘛，係咪？下午茶茶位半價啊嘛。下午茶就有。係。所以夜晚唔飲茶啊。上次我哋咪喺廣賓嗰度嗰個佢話喂，不如行去大三元啦。係。喺廣賓冇位啊嘛。好嘅，即係嗰種 old money 嘅感覺應該叫做係啊。就唔係啊，珠江新城嗰 new money 咯。即係對得起佢咯。係對得起呢3個字啦，已經。如果大家喜歡再食得好啲嘅咧，咁就順記啦，一定係要順記啊！喺呢度會冇以前咁瘋狂啊，但係都係要等位啊嚇。啱啲旅遊咁嘅咧。嚇，點知啊？呢條街好有特色啊嘛，係啊。但好多業權唔喺政府手上，點搞咧？你叫佢搞，佢話我唔想搞，又或者一啲仲係國企嚟嘅政府部門，咁咪搞唔到咯。豪哥唔知落喺咪度？卡拉 OK 啊嘛，唔喺度。個騎樓係好闊嘅，行車都得噶。呢度仲有鵬城酒店，呢個係新開嘅喎，呢個唔係舊嘅，都有啲洋人嚟住。因為呢度商業中心啊嘛，一路以嚟都係。以前啊，阿七叔請食飯啊，成日嚟呢度食嘅。不過係咪叫呢個名我唔記得啦。對面仲有漁民新村咯，不過就大不如前㗎啦。應該係咪淨係得翻呢間鋪咧？都唔出奇嘅。好想去一德路咁啊，你可以行下呢啲橫巷咁啊，過得到去。但係要小心啲田雞。
確實係啊，嗱對面就係先頭我哋見到嗰個茶樓啊，至於係咪仲係以前裝修就梗係唔係啦，裝修過㗎啦。廣東大酒店，我嶺南集團嘅喎都係，唔係呢個位，前啲，前啲，前啲，好似紐約嗰啲，係嘛？舊區啊。愛群大廈嗰度，係啦，差唔多嗰邊。話天氣熱添啊，而家又幾涼爽，到傍晚，你啲風吹埋嚟好舒服，就未有嗰種好潮濕嘅感覺。啊，遲啲一潮濕咧就不得了啦，到9點都仲係熱嘅，10點會好啲。叫民間金融街啊，以前唔係嘅。自從阿萬慶良接手咗之後咧，佢諗住大搞呢個民間金融啊。誰不知咧就搞成咁樣啊！啲鋪人哋租咗，你唔趕得人走噶嘛？簽晒約咁樣。咁有冇喺上邊真係做緊民間金融就唔知啦。當時咧什麼大三元咧全部拆鬼晒，搞到或者做停車場咯。好彩而家開翻，同埋仲有東亞大酒店喺呢度啊！前邊喂哥哥仲有喎，喂你睇下，先頭老婆就講緊唱卡拉 OK 嘅，好多㗎喺長堤呢邊。街嚟㗎嘛，曾經都係前任係啊，剩翻間卡拉，得翻一間咯。咁呢啲就變成係長者場啊嚇，酒店就多咗好多。係。咁啊，前邊呢度就華夏啦。嗱，你睇唔睇到佢個名上面寫住華夏？以前咧呢度就真係華夏，係一個百貨商場嚟嘅。好耐世紀前嘅事嚟嘅。幾年仲喺度？個哥哥啊，仲喺度啊，唱卡拉 OK 嘅，賣酒嘅。我諗而家都搬晒去琶洲嗰邊啦，酒吧。係啊，就算要走到去呢啲咁舊嘅話，冇錯啦。90年代嘅。個仔唔想搞咁啊，成棟變咗佢做酒店，可能賺得仲多啊嚇。係咯。成棟變酒店，不過可能個牌好難出啊。所以繼續做啊！我估嘅咋嚇，好似一個人都冇咁樣喂，冇人入去嘅。啲路邊呢啲咧就係停車位呢啲好貴啊，呢叫重點區域啊，16蚊一個鐘啊！以前啊嚟到呢個位其實已經係珠江邊嚟嘅，而家擴寬咗咁解。石咯呢度。係啊，差唔多喺呢度附近啦，聽講係。幾多世紀之前？宋朝幾百年前，喺鏡頭正前方過去咧，就會去得到一德路地鐵站㗎。咁先頭我哋過嚟嘅時候咧，都有考慮過究竟去海珠廣場啊，定係一德路咁啊？最尾決定海珠廣場咁解嘅啫。再行前少少呢度咪華夏大酒店咯，唔係華夏大酒店，更正係愛群大廈啊，好有民國風啊嗰啲屋。呢啲都唔係話後期翻新啊，又或者搞運動會啊，所以要翻新過嘅，不是嘅。佢原先就係咁嘅，又或者好似面前呢啲咁咧，而家起嗰啲屋咧，即使有騎樓啊，佢都唔會咁樣彎㗎。喺萬福路係會有嘅，呢度亦都會見得到咯，過馬路啊我哋。大家睇唔睇到嗰度寫住乜嘢？新堤三馬路，點解要新堤啊？咪就係以前呢度就係新嘅堤圍咁解啫嘛，佢唔叫舊堤啊，就係咁解啦。啲老婆先頭講嘅其實係啱㗎，可能其實應該冇幾百年之前呢度係海皮邊嚟嘅，應該係100幾廿年嘅就查唔到，我查過啦其實係啊，所以嗰度叫嗰個好模糊啊啲資料，但係嗰度記得新堤咧就唔係呢幾年嘅事情，唔係千幾年前嘅事情嚟㗎。騎樓都特別闊嘅呢度，咁對面又有學校啦，又有公寓啦，同埋醫院咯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咧？我一集曾經講過，我波友咧整親隻腳咧傷咗啊，斷人帶啊，咁咧都係去前面個醫院睇嘅啫，幾好喎，聽佢講韌帶喎，日日就係要俾阿醫生扶住佢咬啊，佢話好痛好痛，咁但係醫好咗。對面就係真光學校，唔係叫真光中學嘅喎，叫真光學校喎。
而家嗰啲同學仔讀書啊，好辛苦嘅，聽講啊，有好多古仔，不過我唔敢講啊嚇，唔夠膽講唔好講啊，真係冇必要。係早幾日嘅事情嚟嘅，早幾日嘅事啦，冇講冇冇講。咗步嚟飲啊，咖啡店嚟嘅喎，好有趣。混混就喺學校對面嘅條路咧，因為佢可能近醫院，好多酒店啊、公寓嗰啲啊，呢度又有啦，189蚊起咋。又或者對面都係啦，原來近人民路咧、長堤啊嗰啲酒店係全部都喺晒呢邊嘅，同埋呢度都係會有好多洋人㗎。啱又有一個經過，同埋咧睇佢咁熟手腳咧，唔似係交易會嘅，似喺度長期做生意住咗好耐嗰種，做交易會嗰啲有樣睇㗎嘛。佢好似熟呢條路仲熟過我咁。喺我哋面前咧，一個西北菜嘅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呢樣嘢？叫大麻花。首先大家記住啊，呢啲大麻花係食物嚟嘅，唔係我哋想象中喺泰國成日見到嗰啲大麻花啊嚇。麻花佢係，只不過比較大，所以就叫大麻花，係一種北方人成日都會食嘅食物嚟嘅。我都食過一次，唔中意。嚟到呢度就係愛群大廈啦，爭啲又講錯，華夏，係啊幾舊。咁啊呢個咧係19幾年嘅時候咧，一個喺美國翻嚟嘅台山人修建嘅大廈嚟嘅。當時咧據說仲係當時全中國最高嘅大樓嚟㗎。咁依家當然唔會啦，好舊㗎。咁連勝利賓館咧，其實都比佢仲要新㗎，有啲仲係律師事務所啊，咁啊收咗工㗎啦，咁啊有客房㗎嚇，同埋據說樓上都仲會有餐廳嘅，我喺呢度有寫住幸匯旋轉餐廳，同埋仲有公寓添。我呢個位置係愛群大酒店。愛群大酒店依家係3星級，先頭咧我哋咪睇過華夏嗰啲咧，一晚要去到成800蚊嘅，呢一度今晚只需要200幾就得㗎啦。係啊，sorry 更正啊，300幾啊嚇，講少咗100蚊。我冇早餐269添啫喎。係啊，200零蚊啦，你唔好理佢點樣啊嚇。住喺文物裏邊喎，269冇早餐。咧係1937年咧就始建於1937年㗎。佢咧係糅合咗美國摩天大樓嘅風格啦，同埋騎樓嘅元素啊。所以你喺度見到咧嗱，呢個騎樓係咪？係。啊，美國嗰啲酒店應該唔會咁㗎嚇。呢就有少少似啊。但係你睇先似啊，呢個位睇唔冇咁似㗎。呢個位睇係最似㗎啦。咁點解會閃咧？其實一日日喺度影相啊。有啲攝影師喺度影同新人影婚紗相啊！呢個時間嚟影好喎，因為個天會多啲顏色係嘛？似唔似啊？美國摩天大樓喺對面睇好似啊，都係。呢個位都未似。紐約嗰啲嘅即係嗰種建築啊，啲舊嗰啲啊。呢啲咧就 old money 嘅感覺。係啊，1930幾年已經起成咁㗎咯喎。係啊。3幾喎，曾經係最高位。係啊。係啊，全世界、全中國、全中國曾經最高。係啦。咁都輝煌過啊。輝煌過。雖然而家有啲舊。不過睇上去好似冇乜人租咁嘅喂。唔着燈嘅。嗰度有一間。嗰個位置好啊，望到光景。即係咁啊係，你200幾蚊望光喎，你仲想點啊？你仲想點啊？同埋咧，你有嗰種即係呢種酒店有種觸摸歷史感。即係可能曾經邊個又喺度住過，你又住過咁樣嗰種觸摸歷史感。咁我哋過馬路啦，原來嗰度喺度閃緊，佢影緊啲車啊。紀念醫院。係呢度就孫逸仙紀念醫院啦。呢間醫院好勁啊。手術啊。
係技術好。技術好啊，真係技術好啊！依家。如果唔係我嗰個波友都唔會嚟呢度睇醫生啦。脱韌帶喎，哇，幾靈活你睇下，幾好啊嚇！咁樣就過到去。係點解唔搞翻類似一個步行街？唔知啊。我覺得佢真係可以做得到。絕對可以啊！咁多有歷史嘅建築物。好多有歷史嘅建築物，但好似由佢放喺度咁，而家感覺。廣州越嚟越國際化啦嚇，開電雞嗰個都係外國人嚟嘅，跟住喺條街度行到有好多外國人，開電雞嗰個都係外國人。連公司嘅隔離啊，都有兩個外國人租咗嗰個辦公室啊，佢話可能做生意啊。啱經過呢度又見到珠江夜遊啊！呢條咩艇啊？好靚咁喎，古色古香咁喎。多咗好多。係啦，多咗好多外國嘅。幾好啊！食飽飽嚟呢邊行下嚇，就算係夏天嘅時候咧，都唔會太吃力嘅呢度。咁梗係秋涼會好啲啊嚇。咁繼續往前行咧，我哋去翻文化公園地鐵站坐地鐵，喺前邊往右轉就到得到。喺我哋右邊嘅就係叫做仁濟路，係咪叫仁濟路啊？仁濟路喺裏邊嘅。至於我哋行緊呢個元江西路咯，咁啊就正如先啦，西都西啊，係對面就係海珠區咯，好近嘅啫。早幾集咧咪同大家講過咧，我哋咪去嗰個同福西嗰度咧食嘢嘅，咪由嗰個方向喺度行過去咯。咁都幾旺啊！而家呢啲酒店嚟嘅，呢啲啊住宅嚟嘅。以前就好多輪渡過江㗎，依家就少咗好多咯。咁係有地鐵又有橋，咁啊少啲啦輪渡。譬如對面咁，係油價又貴啊，又加價。不過我都唔係好在意嘅嚇。唔係咁計嘅。因為其實好多嘢都要用汽油去運輸㗎嘛。其實石油貴，其實好多嘢都會貴，冇錯。就算衫都係啦，衫都係石油嘅產物嚟嘅啫嘛。起碼就係你出口啊嗰個成本啊會高咗。冇錯，即係我先頭講平，只不過自己揸車平嘅啫嘛。你未曾體驗到啫呢種嘢。遲啲咧，佢係有一個週期，長少少你自然知道。冇錯。會升翻，啲物價會升嘅。不過咧，今日睇新聞先講啊，豬肉新低價呢期而家係啊。國家有補貼。補貼啦，應該係政府補貼翻落去啦。仲有背包客添嘅，真係犀利嘅。我哋最多喺度咁樣行下散下步嘅啫。跑步都得，我就唔得啦。以前呢度就真係最旺噶啦，而家就梗係冇以前咁旺咯。除非一樣嘢呢條路封住。係啊。咁呢度整晒咩大排檔？你好難嘅，因為前邊咁多鋪頭做嗰啲電子零件批發，你封住佢，人哋係啊唔得㗎。東西走向得3條大路。如果你封埋呢條仲死。唔得嘅，唔得嘅。但係嗰啲人哋嗰啲鋪頭都會有意見，咁啊真金白銀攞嚟租咗鋪，你封咗佢，咁樣嘅營商環境唔啱。將中山路，不過條路都抗唔到㗎，因為你除咗路咧，仲有樹咧，樹木咧又唔係咁容易搬得走㗎。我都話啦，你要做好多申請先得㗎，好難嘅，所以不變應萬變。前邊西堤碼頭，咁啊如果要珠江夜遊咧，嗰邊都得嘅。大家可以好似我哋咁樣食飽飽，如果翻到嚟廣州嚟玩，可以咁樣一路喺呢邊行下啦。唔係城市咧，其實啦，唔一定話要去到咩山山水水嗰啲點啊。啲城市裏邊都幾好行啊，好多遊客嘅一樣係。City Walk。咁啊嗰度過去就人民路啦，好多嗰啲科技即係賣咩？其實就係賣嗰啲電子零配件嘅啫嘛。
佢唔係淨係批發商賺錢㗎，即係唔係淨係做賣嗰個賺錢㗎，後邊仲有好多公司嘅生產㗎嘛，唔單止淨係佢㗎嚇，如果封咗條路咁點辦咧？咁至於前邊就南方大廈啦，好多外國人嚟喎嚇，咩種族都有啊，咩膚色、咩信仰喺度咧，都揾到佢嘅位置啊！因為廣州係早開放啊嘛，包容，無論你係中國嘅、外國嘅，係啊，咩膚色嘅，外省嘅，咩膚色，咩信仰，信咩教嘅，係啊。基督教嘅、天主教嘅都有，回教嘅，伊斯蘭教嘅，各種教派，反正你都喺廣州揾到你自己嘅位置。就係咁包容，文化又多元，同埋又包容。美食又多，你中意快餐店又得，你中意食大排檔又得啊，幾好。呢個係乜嘢？呢個係水景啊！呢個應該係水景啊，唔知應該係啦嚇。遊艇嚟㗎，開緊 party 啊！係啊，遊艇啊，我係啊，唔係水景啊。水景咁慢嘅，嗶嗶聲。水景又快又慢啦。大飛，呢個係遊艇嚟㗎，去碼頭嗰度嗰啲啊，哎呀，原來有得租遊艇啊，廣州都。有大飛啊，不過唔係呢段，喺珠江口嗰段。運豬腳嘅。摩打10個摩打運豬腳，後邊又有一位南亞人士喺度同佢嘅夫人，我估應該係夫人啦，喺度傾緊晒電話嘅。即係佢喺香港運啲豬腳嚟。老婆講緊豬腳仲，仲有大灣雞添，唔會搬走嘅啦呢啲。哇！好高喎！俾人揼穿咗個頭啊！嗰度。哇！好可愛啊！喂，你行埋去啊？我行埋去唔行。小朋友都覺得好可愛啊！大灣雞，摸下先，哇！咁就影片到呢度為止啦。今晚好抵食嗰度，真係好抵食。你食飽出嚟散下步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咁嚟到呢度咧就大鐘樓，原來全部封住咗啊！翻新中啊，怪唔得面前呢度冇晒人影相啊！好多人影相噶嘛，喺度影相、唱歌、影相咩都有噶。咁遲啲翻新咗，希望再靚啲就得㗎。